各位聽眾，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跳下澳洲中文廣播電台。聽完廣告後，聲音又翻到嚟我哋漫步人生路第二季。我係今日嘅節目主持人 Sally，同大家空中見面嘅仲有拍檔阿 Sam 啊。各位好，咁頭先聽完蔡琴咧咁好聽嘅《相思河畔》之後咧，咁啊翻嚟漫步人生路嘅現場啦。阿 Sally 係咪有啲嘢想請教啊周律師啊？係啊，頭先喺呢個休息期間啦，我就問咗阿周律師個問題，就係話，周律師，咁其實主耶穌對你嚟講係有啲乜嘢嘅意義咧？對你人生？佢對我嚟講係我嘅生命嘅主嚇，係我生命嘅主，所以我係基於呢樣嘢咧，就處理我嘅人生，處理我嘅學業，處理我嘅家庭嚇，處理任何嘅事情。咁我覺得係好嘅，係正確嘅。對我嚟講，相反嚟講，使到我嘅人生咧就更加嘅和諧，更加嘅精彩。嗱，個人嚟講嘅嚇，咁我就有一種好大嘅滿足感，所以就呢個嘅唔係淨係去做下禮拜啊。或者冇時間去做去行下，唔係我嘅生命影響咗我成個嘅睇法嘅價值觀、人生觀。咁如果話因為我哋信主耶穌啦，我哋會即係比較會為人善良啲啊、寬恕啲啊等等啦。咁會唔會話希望其實我哋其他人都能夠好似你咁樣有咁高嘅道德標準嘅咧？其實我哋在學習當中有好多嘢，亦都就係在進步地方。其實上帝唔介意我哋跌倒，但係介意我哋唔學嘢。因為點解咧？人係唔完全嘅，個個都有佢嘅唔完美嘅地方。咁但係問題，我哋多啲嘅體諒，多啲嘅即係空間去進步嘅時候咧，咁當然家庭啊、社會啊、世界會即係會當會向一個正能量嘅方向去處理啦。咁我就知道一件事，就從自己做起，係嘛？咁我同細蚊仔嘅關係都係以身作則，即係你自己做唔到嘅嘢，你唔可以要求人。咁你想要求人嘅嘢，你自己先做到先。咁我覺得用呢個方法教導細蚊仔，亦都我其中一樣嘢啦，係工作又係咁啦。所以呢個係我嘅生命嘅一種嘅最主要嘅一個嘅 framework， 係我嘅支持點嚟嘅。咁你就係好信主啦，即係所謂一切安排都係主嘅意思啦嚇。咁嗱，你嚟到澳洲，咁你係嗰陣時係做教師嘅咪諗住？咁後尾點解又做咗律師咧？其實咧，我一心咧真係想做個，我有幾個行業我係好想做嘅。嗱，呢個行業共同點咧就係同人有關係。嗱，我想做社會工作者，咁係咁明啦。我亦都想做即係醫生，好似我兩個哥哥或者我嘅哥哥細蚊仔咁。咁我因為點解咧？醫生咧就係接觸病人嘅，社會工作就係接觸社會有需要幫助嘅人嘅嚇。咁咧就學生老師咧係接觸學生嘅。咁所以喺呢種嘅情況之下咧，我想係接觸人，所以呢個就係我嘅重點。咁但係律師咧就唔係我嘅考慮範圍之內。咁亦都有啲人話覺得律師有種市儈好貪錢嗰啲嘢咧。咁樣情形之下咧，咁我就冇諗到嘅。不過咧就係咩咧？當我準備翻香港就去應徵嘅時候咧，個 job 咧個職份咧就冇咗，即係嗰間學校準備請我，但係個時間夾唔到。咁咧，但係當我準備嚟喺度嘅時候咧，嗰度又有空位，你可唔可以翻嚟啊？即係咁，所以夾咗幾次，即係夾唔到。咁我就即係，然後當時嚟講咧，就我嘅外父外母即係辦移民。咁我太太係主要嘅申請人係嘛，咁梗係要陪爸爸媽媽住啦，即係我外父外母住啦，同埋我嘅姨仔係嘛。咁我覺得唔係話要自己學自己嘅事業即係唔係，我覺得應該係成個家庭去睇一件事嘅。咁我哋就繼續即係做到，因為要陪佢哋住2年嘅，因為我哋 sponsor 啊嘛，我哋 sponsor 咁樣樣。咁就準備完啦，即係應該嘅責任做咗啦，係咪？咁又申請我太太嘅姐姐，佢有一個姐姐就姐夫個家過嚟。咁外父外母嘅心意就話，即係你唔可以離開住㗎。咁我就知道因為我嘅太太咧對佢哋成家人咧對父母好愛護嘅，好尊重嘅。咁我覺得我應該體貼即係呢一點。其實我都有一個星期咧都唔係好開心，係咪？即係悶悶不樂，即係自己好想做嘅嘢，即係冇實施到，即係咁解啦。咁但係我覺得。再回想翻轉頭嚟講咧，我相信我嘅決定係啱咗，我啱咗。咁樣即係講翻轉頭，咁咧就入咗律政處咁啊太太同我講，不如讀法律啦，係咪讀法律啦？我就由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就開始讀法律啦。因為喺律政處啊嘛，就咁不如讀法律啦。但嗰陣時你嘅年紀都唔細㗎啦。係啊，點解？因為我
我其實咧就當時點樣咧？係一路讀書啦，一路工作啦，跟細蚊仔一個個出世啦，咁啊其實都係困難嘅，困難嘅係困難嘅。咁你真係又要日頭要工作，夜晚就讀書，即係要翻學嘅嘛要。要翻學嘅，要翻學嘅。咁有時我都走都最少一半堂嘅，因為點解？因為4個細蚊仔啊嘛，咁啊7年抱4。咁你唔好叫太太一個人，即係已經日頭已經做啦，係咪？咁我就知道即係魚與熊掌咧，要一個適當嘅平衡。但我自己咁樣睇呢件事，即係工作同埋家庭嚟講咧，家庭有佢嘅重要性，而且非常之嘅重要，非常之重要。同埋細蚊仔嘅感情嘅打好咧，最好喺2歲之前。如果2歲之前打咧，3歲之前打好咗基礎咧，以後順好多嘅。咁所以你就唔可以魚與熊掌，你一定要適當嘅處理。咁我就所以嘅即係讀 part time 嘅 law 咧，都係一個幾悠長嘅一種嘅階段嚟嘅。嗰陣時你啲細佬哥幾多歲啊？咁講法嚟講咧，咁我即係我開始讀嘅時候啦，我大女咧就當我讀嘅時候，佢4歲，好細嘅啫喎。係啊，咁樣啫。我大女就咩咁？咁然後再讀嘅時候咧，第2個又出世，可能2個出咗世，然後第3、第4，即係因為點解我每2年1個啊嘛，係咯。哇！嗰陣時啲細佬哥咁細，真係要全心全力去照顧佢喎，真仲有時間去讀書返學。所以係我回想過頭嚟講，我覺得都一個咁嘅人生旅程咧。好似我自己嘅細蚊仔當中，亦都有2個係做 commerce law 嘅，係咁樣噶。咁佢做律師嘅時候，做咗成15年，我先開步，係嘛？因為佢一讀完大學咧，就即刻上位做律師㗎啦，已經係。所以我有一個好大嘅 gap 喺中間。但係既然我要選擇呢條路咧，係咪選擇呢條？咁我會接受。但問題咧，所以同細蚊仔嘅成長咧，我好珍惜，同埋我好享受啊，好享受。咁4個細蚊仔好和睦，係嘛？咁我覺得我應該做啱咗。啱啊！咁咧同時咧，佢2兄弟唔單止未打過交嘅。好少爭執。有一次我做爸爸嘅，咦個細佬同哥哥講：哥哥你揀先啦，你揀先。個哥哥咧就同細佬講：你揀先啦，係嘛？咁樣其實我自己喺旁邊我觀察嘅時候，我無限感恩，因為你爭咧你就唔會讓，你讓咧你就唔會爭。咁佢2兄弟咧就未打過交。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值得嘅感恩。同埋咧4個細蚊仔我都未打過手板，未打過 pat pat。咁我覺得咧亦都唔會大聲同佢講嘢，咁樣慢慢引導佢哋。因為大家都係走緊條人生嘅路，好似呢節目所講嘅，我哋同行人生路。只不過我扮演嘅角色咧，就係我係佢爸爸，佢扮演嘅角色咧，佢就係我個仔，即係咁講法。咁所以咧人生嘅路咧係即係回想翻嚟係好享受。其實好難得嘅，因為咧嗱我哋嚟到澳洲咧，即係都係番邦咧，即係有啲人就根本連我哋中國優良嘅傳統咩孝順嗰啲都唔識點寫，唔識點解添。咁嗱，你嗰啲細佬哥真係咁孝順，又咁温順，咁細個已經識得一孔融讓梨嘅道理，哇！我真係好佩服。可能佢哋都係基督教嘅。佢哋都基督教。咁同埋咧，我2個女婿咧，2個新抱都係基督徒。再講，我就話我哋完全尊重佢哋自己嘅決定。不過佢哋都知道自己要做點樣嘅決定，即係我哋係咁多啫。咁我就同佢自己話：爹哋只有一個條件㗎嚇，我唔係話要咩畢業啊，咩家底唔係，我淨係需要佢一個信主對神有生嘅人咧，其他唔需要。即係佢嘅擇偶條件就係一定要係教徒。我講一定嘅意思，即係叫佢考慮咁解啫，即係咁解㗎。不過如果佢有心嘅話咧，佢都會咁樣考慮。會唔會一個教徒同一個非教徒結婚會有啲問題咧？你覺得？個可能性會存在咗。我講可能性啦，咁亦都唔表示同一個教徒或者同2個冇信仰嘅人就冇問題。其實人本身就係個問題嚟嘅，係嘛？只不過咧，但問題已經好多啊。咁咧，就算你但問題咧，就係將個問題簡化佢，同埋減少佢而已啫。咁如果一個信仰能夠對你咁重要嘅影響咧，咁樣換言之咧，最大點嗰樣嘢嘅堅立咗咧，其他一定有其他嘢發生嘅。所以我覺得好似我大仔大新抱咧，佢2個都係最遲結婚嘅，係嘛？即係最遲結婚，亦最遲有細蚊仔嘅，咁樣明白。但係佢2個都好刻意揾一個即係愛神嘅嘅一個丈夫同埋太太。咁佢都第一次拍拖，咁就成咗㗎啦。
咁佢哋係睇得呢一點好重嘅。嗯咁但係問題佢哋好即係當然好正常嘅人，同埋一個好溫順嘅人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個人都係個人嘅取捨，始終係個人嘅我取捨。都覺得有啲問題嘅，譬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徒，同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係一對夫婦，咁佢哋即係有時譬如好簡單嘅嘢，祖先點樣係啊，點樣拜咧，咁都好多時有即係衝突摩擦嘅機會啊！即係我相信會有嘅。即係點解？如果講到講個虔誠嘅，我會個人睇法，即係當然我再尊重任何人嘅睇法啦。主要係嗱做朋友冇問題，咁你做配偶咧，一個家嚟㗎嘛，因為嗰個 core basis 好重要，即係個中心點好核心好重要，即係點樣解？計錯做朋友嘅，好似我有個佛教徒嚇，拜咗50幾年佛。上個星期去南天寺，下星期去嘅，一年去26次嘅，咁梗係好虔誠㗎啦。我哋互相尊重。後來佢信咗耶穌啦，佢信咗耶穌喺度講到啦。咁當然咧，我唔係扯出去咧，我就講咗一件事，有啲嘢係好 core 嘅，好中心性嘅。咁所以我頭先講人一個好虔誠嘅基督徒咧，好虔誠嘅佛教徒，我講可能性唔高。係有啲衝突，即係可能最慘就係大家都想影響對方，叫對方信翻自己嘅教，咁呢個就係好多時候會有摩擦。冇錯啦，係啦，所以我睇我新抱同埋佢個仔咧，都係按呢個點咧守得好緊。佢寧願咧就係嗱，點解你唔係為結婚而結婚？你即係揾到一個人同你行走人生嘅路嚇，成一個家庭，其實唔係理想喎。事實真係㗎嘛，事實真係㗎嘛。咁你朋友咁少啲傾偈啫，但係屋檐底下一齊生活㗎嘛，咁摩擦係有㗎嘛。咁所以我知道一件事就係唔容易嘅。係啊，即係譬如話有啲父母兩個係唔同教嘅，一個係想話因為佢信嘅教去天主教學校讀書啦咁點咧？咁你嘅嗰個另外一個配偶係咪要跟埋你一齊信咧？咁呢樣嘢真係我匪夷所思啦！有陣時。好啦，講翻你讀律師，我覺得你本書又咁講啦，唔係一帆風順嘅，好多波折嘅。咁你又可以講下點樣克服呢個困難咧？其實咧，我嘅讀嘅時候咧就係攤長嚟讀，咁亦都唔可能唔攤長嚟讀。咁因為有個家庭同埋有工作，係咪日頭工作，夜晚要翻屋企咁樣啦。咁所以即係6年啦，6年嘅呢個悠長嘅過程咧。咁我都覺得咁24科係咪24科咧要讀晒咧？就第一科就即係其實每一科只能夠肥2次，第3次就會拋出去。咁都 fair enough 啦，即係可以明白嘅。咁但係問題咧就第一科肥咗2次咁因為第3次嘅都係緊張嘅。點解咧？因為最後機會啊嘛，係咪最後機會？咁係咪都？但係真係冇乜時間讀書，呢個自己都唔可以唔承認。咁你單身嘅時候，你做乜得啦？係咪？但係你唔可以嗱，我爸爸讀書啦，你哋自己搞掂啦嚇，嗱你自己非法啦，你自己沖涼啦咁樣，咁即係自己唔安心，即係唔安心。咁咧就咁一直咁落去咧，直到第最後一科咧，又嚟多次喎，又嚟多次。咁咧就好似點解咧？第一個2歲嚟到，第二個出世。第二個2歲，第一個4歲，第3個出世，咁即係第3個3歲，咁第4個月出世，咁即係咁樣好難斷啊！即係現得喺感情之下啦，咁所以我就咁樣排落去，去到第24科咧，咁亦都係發生2次，咁咧就係我諗翻轉頭嘅時候咧，其實第3次咧最後一次㗎啦，最後一次。咁嗰次我哋記得我哋翻香港做，即係當外父外母做大壽，去新加坡停，然後再翻香港。咁咧就係我同上帝講，即係嗱你早啲結束咗，我唔使捱咗啲23科又全部冇晒喎，付諸流水啊，好慘！哇！即係咁講法，即係嗰種嘅心理嘅壓力。咁嗱，你而家唔同以前單身讀書啊嘛，係咪？你咩時間都係你自己噶嘛。好啦，當情之下咧。點知即係我哋準備出機場嗰陣時候咧，收到信啦。第24科嗰科咧就係即係 pass 啦。哇！我哋如釋重負，哇！即係鬆口氣。但係問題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個付諸東流咧，咁你做啲肥鵝啊嘛。我同你真係有緣分喎。點啊？我又同你同一遭遇。係。想當年我就係日頭又喺律政處，喺香港嘅律政處做緊工，係咯。咁咧就讀緊倫敦大學嘅校外課程 LLB 啊，冇錯啦，學位，係啦，又係我哋考12科嘅啫。12科係。
我就係又俾一科累住，哦就 jurisprudence 啊，哦，法理啊，係啦，肥咗2次都係唔合格。係咯但係其他啲科目就好正嘅，OK 喎嘅，OK 嘅喎，即係所以我好唔憤氣。但係我就即係我係冇信仰啊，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上天嘅安排，明白，呢個係好好嘅，即係塞翁失馬。知道，佢係知道我行邊條路係啱，即係係如果我選擇咗嗰陣時一讀到律係啦師喺香港做律師咧，係今日所有一切都改寫，嗰時亦都冇今日咁開心。係冇錯，所以我話上天安排對我不薄，好感恩。感恩，佢就係因為咁叫你唔好讀，叫你冇讀，過嚟啦，過嚟澳洲啦，咁咪幾開心。冇錯，係啊。即係同一遭遇啊，同你對啊，真係好巧喎。所以如果咁調翻轉嚟講，因為咁嘅緣故咧，就堅立咗我嘅信念咧。嗯即係神係最後一步咧，嗯係咪？即係要我跨越嗰樣嘢，即係咁樣現出咁樣去解釋啦，解釋即係咁樣，因為啲件事唔出現，你唔知點樣解釋，因為冇嘢去解釋，又咁樣樣啊。所以我自己對每件事又係嘅，即係有我又開心，冇我又開心，即係你好難知道啊，因為睇唔出以後嘅嘢嚟嘅，所以我體會到，係你都尊重。但係你係咪遇到啲困難嘅時候咧，你會祈禱望主，即係指引你咁樣？我自己會咁睇法就係咩咧？當人生嘅路程嗰時候咧，因為我嘅智慧有限，我嘅經驗有限，要講緊情之下啦。但係最緊要自己真係做咗自己個本分先。如果唔係你乜都推咧，咁其實你唔讀書肥佬好自然嘅事咯，係咪真啱唔啱？即係做咗自己本分，咁咧然後咧我就交託，即係因為神嘅智慧高過我嘛。咁佢認為好嘅嘢。咁就會帶領我啊嘛，所以我自己冇一種嘅堅持喺嗰度，即係當然啦，有啲嘅嘢係要堅持，譬如喺道德上、嘅信仰上，唔係嗰種，否則嘅話，其他嘅話啦，我冇足夠嘅智慧。嗱，打個比方，點解地方咧？哦，你咁睇到去呢一個嘅 UTS 都睇到啦，但係你睇到 Melbourne 睇唔到，但係一架飛機咧就睇到好遠嘅嘢。你去到呢一個出咗地球之後咧，你成個地球都見到，係咪？真係見到。所以話你越高咧就睇得越遠，越高就睇越遠。咁咩意思咧？即係對我嚟講咧，神係永恆嘅神。你未出世已經知道你。咁換之佢一直睇到我哋嘅人生，即係咁嘅情況之下，所以我覺得即係所以一個好坦然啊，即係自己好坦然。得到個 job 有感恩，得唔到有感恩，但總之一定要盡力。所以我好欣賞你哋嘅教徒咧，有個平安喜樂嘅心，好緊要。你講得好啱啊！有時真係謀事在人，成事真係在天。你自己本身努力咗，如果真係唔得，唔緊要啦。你已經盡咗力，問心無愧啦嘛嚇。咁但係啦，你哋信主嘅人咧，我諗你成日有咩事就會祈禱求主，但係佢未必一次都隨你所願㗎，係咪啊？嗱，都係因為頭先有基哥所講啦，係嘛？咁我患咗個危病。係咪？咁危病嚟講，咁神亦都係咁保守，但唔係表示我哋一帆風順啊，咩都冇事，亦都唔係指呢一隻。咁咧即係無論風風雨雨即係咁風平浪靜，總之有神同我同行人生嘅路咧，佢就咁樣指引我啦。所以呢種嘅坦然咧，即係無可否認嘅，就唔一定非刻要係嘛？咦？咁點解我咁答？同埋有一樣嘢咧，又甚至個專科醫生、眼科醫生。佢話：我都從來冇見過呢個病。講我睇咗之後，又係你保守咗。即係睇翻轉頭即係原因點解咧？個眼科醫生我從來冇見過呢個病喎。2019年我見到閃電係咪？咁睇 optometrist，因為我有心臟病兼糖尿病。咁咧就睇即係驗眼視咧，一年一次。咁即係糖尿可能影響到眼㗎嘛。咁樣情之下，咁閃電，咁我就不以為然啦。咁咧就佢叫我睇專科醫生，其實佢心裏有數，我就冇去睇，我冇去睇，好似又冇嘢咧，又冇再閃電啦。然後12個月之後，2020年嘅12月咧，我原則上我一年一次嘛，係嘛？咁我又冇去睇喎。咁咧就點解咧？到2021年嘅3月15個月係嘛？咁咧就我嗰次太太幫我打電話，如果唔係我又唔打啦，係嘛？咁好多謝我好多謝我太太，我多得佢唔少，我多得佢唔少。咁咧就個醫生睇個眼 optometrist 咧，即係睇完半小時之後，喺嗰日星期二最後一個 appointment 塞入去咯。佢就出咗去，就幫我打咗個電話俾專科醫生，話我已經幫你 book 咗啦。佢今次都唔叫我去睇啊，我幫你 book 咗咯。urgent 啊，攝位啊，嗱聽日星期3 2點鐘啊，我等咗5個鐘。咁醫生睇完之後，咦，好耐㗎喎，點解唔接嘅？如果今日有咩事，即刻 call 我。佢驚我臨尾衰啊！15個月都唔跌咩嘢視覺膜，視覺膜脫落，
但係冇脱到。咁咧就星期四咧去個又係 Senior Hospital，就係public hospital。admit 我係個 private patient，咁啊即刻做手術。咁啊星期五開始放復活節假，即係復活節假，即係講回轉過嚟講係5年前嘅事。咁啊點解15個月都唔跌咧？佢都解釋唔到。咁我又抱我又走啊，又抱孫啊，攞重嘢啊，呢係避忌㗎嘛。但我乜都做齊，即係基本上啦，即係唔係故意去做。咁啊，我就收回想翻轉頭嘅時候咧，我係我自己無知，係嘛？但係上帝都保守咗我。咁啊就所以我回想過嚟嘅時候，所以對生命好坦然嘅。係啦。其實真係視網膜脫落咧，有啲嘅黃金幾多小時，一定真係要去看翻佢啊！如果唔係啲甩咗呢就好論盡㗎。但係甩咗咧就黐唔到上去。咪就係咯。起碼目前嘅科技黐唔到上去。咁咧，如果係嘅時候咧，其實我係過咗。咁咧有一次又係我抱住個孫咧，喺佢個公園走4歲，我淨棘咗地下啦，我成個人關晒，好多流啲血啦，即係好多損啦。我將我孫4歲咧拋咗出去，佢個後腦咧落地喎，唔係地氈喎，唔係 timber floor 喎，即係淨係石屎地。我淨呆咗，點解呆咗咧？即係話唔會死啊嘛，因為淨後腦跌喎。哇！所以不過嗰一個又係係呢一個嘅 Boxing Day 10月26號係嘛？咁咧我哋20幾人一齊聚咧，個家人咧係嘛？咁其中有3個醫生嚟嘅，要馬上送去 Westmead Hospital 啦 ，Children's Hospital 係嘛？但1個鐘頭之後佢就冇事，玩得好開心。我就同我大女講，我話你要觀察佢24小時啦，即係有冇嘔吐啊，有冇 double vision， 即係雙重疊影啊嗰啲嘢啦，有冇嘔吐，有冇講嘢女啊？佢爹哋就同我講爹哋，即係佢好開心啊！咁我就知道上帝嗱，對我嚟講嗱，我再尊重任何人嘅經歷，但係問題我就知道呢個經歷咧係我好個人嘅。咁你話又推去神，咁因為我有信仰嘛，係嘛？咁我譬如自然你冇信仰，你咪唔推咯，係咪？咁我又唔會特別扯出去嘅，我只係講尊重係嘛，欣賞係啦。其實我覺得你啲信教嘅咧，即係有一句説話，我成日聽到佢哋講，佢話神咧就算閂咗一道門咧，都會開花扇窗俾你嘅，呢個金句。喺我人生度都好感恩咧，好感恩。我哋時間差唔多，最後要問下你律師樓嘅嘢啦。嗱，你嗰陣時就話咧，你想用你嘅法律嘅知識咧去幫人，因為你不嬲都想幫人啦，做教師又好，做社工又好，做律師都係一樣。你話唔係想為錢嘅，咁你嗰陣時好似話係咪即係要揀嗰啲 case 先接？我咁嘅，因為原因咧就係我第一我一定要有人介紹啲客啦。嗱，當然好多律師都有人介紹嘅，嗱，即係咁講法。咁起碼我唔賣廣告啦。嗱，但記住係代表自己啫，唔係代表任何人。原因點解咧？物以類聚，你通常係咩人咧？你識翻咩朋友嘅，係嘛？我講冇用，你個朋友講咪仲好，係咪？即係咁，你係咪咩朋友啊嘛？咁嗱，物以類聚嘅，咁咧，所以我即係呢一點咧。第二點解咧？有人介紹嘅話咧，就係你咪一紮湧過嚟啊！咁因為我好想6點鐘放工。翻到屋企7點鐘開始餵飯、洗碗，即係開始幫手仲使咩嘢沖涼，咁加埋仲要講故事。咁如果我好多生意8點鐘先放工咧，夠9點鐘先翻到屋企，即係偶然一次唔緊要，即係咁啊！有呢樣嘢咧，所以係幫到我嘅，即係我要家庭工作各方面嘅一種嘅即係平衡點啦。同埋幫人嚟講咧，我亦都即係個 case 嚟講咧，因為法庭係講公平、公正、公道嘅地方啊嘛，咁講理據證據啊嘛。我有時分析俾啲客聽咧，佢明白咗，佢就配合得好好啊。嗱，咩叫理據咧？一個例子，法例就60米嘅，即係譬如呢一段路，你63，咁咪犯法咯。你52就冇咯，你得個60啊嘛。咁所以有個 law，你個事實點樣係 above 定係即係冇過咧？係嘛？咁就呢個叫理據啦。點解警察要俾 ticket 你啦？因為60，你64，咁咪超出咗啦。所以呢個就叫佢理據，係咪？佢唔係求其俾喎，你超咗嘛？咁咩叫證據咧？有 camera 影咗，你冇即係唔係話你講就算啦嘛？係嘛？有時話俾客聽，如果個 case 咧只有一半嘅，我話你唔一定贏，你唔一定輸，但係你都唔一定贏。嗱，60又係咁啫嘛。嗱，你都咁諗嘢嘅時候咧，咁好多律師都話有機會啊嘛。你一講佢梗係講有機會贏啊嘛。一個輸呢個字唔好聽嘅，係嘛？你但問題話俾客聽，因為你覺得對嗱，我唔係想燒你銀紙啊，即係講法庭講理據證據嘅地方，即係講理據證據嘅地方，咁係公平公正嘅地方，即係咁講法。咁如果你有90成都判你輸嘅，即係不義啦，係咪？又或者行賄啦，係嘛？
所以我自己同收價 case 咧，盡量係7成或以上，6成我提醒佢危險性啊！你6成係好過4嘅，咁梗係啦，係咪？咁6成梗係好過4成㗎嘛，係咪？但係6成咧原則上小心啲，個可能性存在咗，但係唔係絕對性。咁我一般都係咁樣話俾客聽，咁咧就揀 case 咯。係啊，其實我仲有一單咧，我就好有印象就係有人揾你幫手辦離婚，你居然咧就叫佢哋唔好離婚，倒自己米，你唔好幫襯我啦，你做埋心理醫生，卒之搞掂兩夫婦唔離婚係嘛？我其實咁嘅，我咧就即係嗱，我係一個律師，我就唔係一個牧師。我係一個律師，就唔係一個輔導員。嗱，我好清楚我自己角色嘅，都知自己做緊乜嘢嘅。咁同時有啲去揾律師，梗係最後階段㗎啦，唔通話我飲茶咩？係咪？咁但係問題就係要辦離婚咯。咁感情之下咧，但係有時嗱，我一啲嘅原則就係我兩個識，我兩個都唔接嘅，即係咁講法。咁咧兩個唔識就唔同啦，係咪？咁啊即係方面啫。咁啊，如果感情之下咧，有時我 feel 到啲婚姻未完嘅喎，即係 feel 到嘅。咁我就曾經試過幾次咧，就 feel 到個婚姻未完，即係有啲你解決嗰個困難咧，解決咗問題咧，個問題就 O K 㗎啦。但係有啲嘢你點幫都幫唔到嘅，已經係過咗嗰條線咧，你唔係唔想幫，你係幫唔到，已經過咗嗰條線啦。咁所以我諗人生嘅經驗啦，即係嘅等等啦，所以唔係話我一樣有辦離婚但係我識嘅人咧，我就兩個識，我就兩個都唔接㗎啦。有一次個太太嚟揾我先，我哋揾你先嘅喎，話就算你先生揾我先咧，我都唔會接佢嘅。好啊，即係知道問題症結喺邊度，幫我哋醫埋，作為醫生，唔係淨係律師咁簡單。好啦，今日真係好多高興咧周律師咧講咗咁精警嘅説話俾我哋聽，咁啊下次有機會再同你傾個偈咯喎。好啊 ，OK，各位，拜拜。拜拜。嗰一次就係咪有講呢本書有講到咧？